三文治世代，上有四大長老，下有仔女，全家人都可以病，除咗你。你有冇發覺喺你屋企呢？你係唯一一個唔可以冧低嘅人。仔女發燒，你就要請假湊佢啦；父母覆診，你又要請假陪佢喎。但係你自己喉嚨痛咗幾個禮拜呢，你就喺度諗，唉，頂多一陣啦，都唔得閒去睇醫生啦。因為你一停呢，你成個屋企就冇人 hold 住噶啦。而呢一種責任呢，唔止係錢喎。你阿媽打電話嚟就同你講，喂，你同你細佬講下啦，叫佢唔好咁大使。你阿爸又打電話嚟同你講，喂，叫你阿媽注意下啲飲食啦。你就變咗咧，成屋企人一個傳聲筒啊，兩邊嘅情緒咧就你一個人接。佢哋嗰部手機咧一有問題咧，第一個就會 call 你噶啦。屋企人有咩搞唔掂呢？大家望嘅都係你，你已經習慣咗，習慣到你自己都以為你係唔會攰嘅。但我想問一句，一個好耐冇人問過你嘅，咁你驚唔驚啊？夜晚瞓唔着覺嗰陣時，會唔會諗過，如果有一日我真係病咗，頂唔順啦，咁點算呢？咁個屋企仲有邊一個可以頂住呢？呢一句嘢呢，可能你連諗都唔夠膽諗啊，因為你冇得病。我唔係要同你講咩大道理啊，淨係想同你講一件事。你成日照顧全世界，但係你都係一個人嚟噶嘛，你都會攰噶嘛，會驚噶嘛，會有捱唔住嘅時候啊嘛。呢個世界呢，唔會因為你停低就唔俾壓力你嘅，但係你自己要記得，嗰個撐起成個屋企嘅人，佢自己都要有人撐噶嘛，唔一定係人嘅，可能係一份準備，一個安排，一啖留翻俾自己唞嘅空間，因為你唔係鐵做噶嘛，你只係一直冇俾翻自己軟弱嘅權利啫，而你肯承認呢一點呢，已經係你為呢一頭家咧做最強嘅嗰一件事啦。